家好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小編，今集真係好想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呢間係280尺嘅居屋，咁咧就做全開放式嘅。係啦，呢邊我哋由房介紹先啦，做咗地台床嘅，咁由呢邊做咗包包櫃啦，後邊就都係嗰個薄身櫃嘅。咁今次咧房間想舒服啲，就冇燈嘅，就做咗啲壁燈啊、滲光燈嘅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會好似酒店式嘅做法，呢邊將會一個掛牆嘅電視機啦。咁最值得大家去欣賞同我最期待嘅畫面就係呢個啦。咁將會咧喺呢個位做一張拉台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單手啦，就示範唔到住嘅，陣間就播翻片俾大家啦。咁呢個獅子櫃咧 L 櫃，我真係好中意。門口位置啦，亦都做咗一塊燙鏡。咁將門口前咧就可以照一照啦。係啦，咁雪櫃位置啦，廚房啦。咁廚房位咧就做咗上下櫃啦。咁今次咧呢個積咧就有少少特別嘅，有個凹位就可以，所以做埋呢個小櫃啦。電器上邊焗爐啊等等啦，都係嗰啲，就唔多介紹啦。應該都睇到好熟悉，係咪？咁呢邊啦，同樣啦，都係做咗儲物櫃啦，電箱位置啦。咁呢個櫃啦就可以，如果你足夠鞋位，可能做嗰啲掛遮啊，跟住放 Dyson 機啊、吸塵機咁樣啦，做定啲電位。係啦，咁而呢邊咧就會係儲物櫃等等。跟住洗手間，都唔多介紹，我諗大家都睇得好熟悉啦，係咪？咁就將個洗衣機改嚟呢邊啫，係啦，咁啊坐廁啦，咁沖涼位置睇你哋中意鑽石型定係一個方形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可能鑽石型好啲，因為有啲論盡珠，咁可能會踢到嗰個角位啦。咁如果你唔係太論盡都 OK 嘅。係啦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個櫃啊！記得 follow 我哋 IG 或同埋 CLS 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啦。下條片再見。雖然我 YouTube 好似今年懶咗好多未剪，我會盡快補翻俾大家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